作為歷史教訓呢，就真係戰爭殘酷，和平可貴，貧窮落後就要捱打。你要有實力，先至有尊嚴同和平啊！過去如此，今日亦都係如此。等於應付任何嘅艱難，民族都係要團結嘅。呢個係我哋開波嘅時候咧提出嚟，曾經有2次嘅亡國嘅可能性。抗戰帶上咗我哋復興之路，但係復興之路任重道遠。過去如果日本唔想我哋強，一定要嚟打呢場仗。今日亦都有國家唔想我哋崛起，即使我哋和平崛起，所以我哋亦都會遇到好多個困難。不過亦都可能係我哋民族復興嘅最後一里路。咁我哋希望呢，我哋都可以利用我哋嘅智慧同堅毅呢，嚟到解決呢個歷史嘅大問題。咁為咗好好地利用我哋嘅智慧，我哋一定要讀好歷史。唔讀歷史，唔了解歷史，我哋就唔會了解現在，亦都唔能夠掌握將來。